來自上14章8至17節嘅。咁喺講道之前，我哋都同聲嘅讀出今日嘅經文啦。咁請弟兄先讀啦，弟兄讀雙節，姊妹應單節。預備起。非利士人聽見大衛受膏作以色列眾人的王，非利士眾人就上來尋索大衛。大衛聽見就出去迎敵。非利士人來了，布撒在利乏音谷。大衛求問神說：我可以上去攻打非利士人嗎？你將他們交在我手裏嗎？耶和華說：你可以上去，我必將他們交在你手裏。非利士人來到巴力比拉森，大衛在那裏殺敗他們。大衛說：神藉我的手衝破敵人，如同水衝去一般，因此稱那地方為巴力比拉森。非利士人將神像殺在那裏，大衛吩咐人用火焚燒了。非利士人又布撒在利乏音谷。大衛又求問神，神說：不要一直上去，要轉到他們後頭，從桑林對面攻打他們。你聽見桑樹梢上有腳步的聲音，就要出戰，因為神已經在你前頭去攻打非利士的軍隊。大衛就遵着神所吩咐的攻打非利士人的軍隊，從這邊直到基色。於是大衛的名傳揚到列國，耶和華使列國都懼怕他。恭敬將時間交俾大營影傳道。弟兄姊妹早晨，好開心咧，同大家一齊分享神嘅道。今日嘅講題咧就係乜嘢啊？弟兄姊妹睇下呢度，暫時未睇到吓。冇錯啦，一個合神心意的人，咁係一個咩嘅即係標點符號嚟㗎？問號嚟嘅係咪？咁我想問下你自己，或者你自己而家諗下，我係咪一個合神心意的人呢？咁頭先咧好多謝我哋一齊咧去讀神嘅話語，不過咧我就覺得咧都係差咗少少嘅聲量嚇。咁我一陣間咧會請大家繼續讀嘅，因為可以一齊讀神嘅話語咧，其實係一個好大嘅恩典嚟嘅，係咪啊？咁今日嘅經文咧係歷代志嘅經文，咁咧其實呢一段嘅經文同一件事件咧，喺撒母耳記都有記載嘅。如果你心水清嘅話咧，你應該會知道。咁你話啊，點解啊傳道你揀歷代志咧？咁一陣間我又會話俾你聽嘅。咁如果大家一聽到呢個題目，你即刻會諗到就係個主角係邊個啊？大衛啦，係啦。咁我哋不如學習下咧。嗱，今日我會講一場戰役嘅。咁啊，戰役咧就真係打仗啦，係咪？咁啊，非利士人咧聽見大衛受膏作以色列眾人的王。嗱，大家有冇睇過啲宮廷片啊？劇集咧唔多唔少都有啲煲下一兩套嘅，係咪啊？咁啊，通常啲宮廷片話咧，啲皇帝登基，鄰國周邊咧會好拍晒手掌啊，定係會點㗎？通常係。呢度上文講到好多嘅爭戰啦，之後咧即係大衛平定天下啦，預備登基，咁周邊嘅國家會慶祝啊，嚟進貢啊，定係點㗎？想唔想你坐得穩㗎個皇位？梗係唔想啦，就梗係趁住你未坐穩嘅時候點啊？起兵打你啦，點啊？非利士人係一個好戰嘅群體嚟㗎嘛，呢個。一聽到之後，梗係上嚟，即係我哋比較落地啲講，就即係揾啲兵嚟圍你嘅國家噶咯。咁佢哋個地點發生喺邊啊？非利士人布散喺咩啊？利乏音谷。大衛就求問神啦。大衛好特別嘅，佢呢個王咧係會同神咧近定係遠噶？近嘅喎。咁但係咧有好多嘢咧，我哋即係聖經幾隻字咧，可能我哋諗漏咗
好多嘢嘅。我而家真係同大家一齊去睇下。大家首先係睇個地圖先。我成日鼓勵弟兄姊妹，你睇聖經咧，一定要有地圖。無論你喺舊約新約都好咧，你可好容易迷失方向嘅，同埋有好多地名嘅人名啊，地名就以為人名啊，人名以為地名。所以你最好咧就係睇住個地圖。大家睇下，見唔見到利乏音谷紅色嗰一點啊？見到嗬？咁你見到耶路撒冷、巴力比拉森啦、非利士地區咧就喺嗰度嘅。非利士人就住喺嗰一帶，於是佢就起兵咧去圍阿大衛啦。咁我哋要諗一諗喎，大衛識唔識非利士人噶？佢幾時識噶？係啦，哥嚇，聽到大家啲聖經都唔錯啊，非常之好。就係打哥利亞嘛，係咪啊？佢好大個定好細個識哥利亞噶？好細個就識啦，係咪？巨人哥利亞，我哋由兒童主日學到而今時今日都繼續講緊大衛點樣打敗哥利亞咁樣。咁我曾經聽過一個牧者講咧，佢好好笑嘅，佢話咧咁啊好易中嘅，因為即係哥利亞咁高大啊嘛，咁你咪個標靶好大咯嚇，咁啊即係大衛一射咁啊即係就得啦咁。咁啊，所以咧大衛係認識非利士人嘅。咁啊，你又諗諗咯，即係起兵打我嘅時候，如果我係皇帝，你又識唔識？你又識呢個敵人噶嘛？你都同佢好熟啦，係咪？你都知道點啦。咁通常咧，你會做你係大衛，你會點啊？非利士人打我驚唔驚先？第一，我都打過去啦，打贏佢添啦，驚唔驚？梗唔驚啦，係咪？咁你會用邊招啊？你打嘅時候，即係非利士人 come on 咁樣嚇嚟啊！唔驚嘅我用咩咧？我即刻派一個甩石隊嗰度一字排開，跟住冚唪唥用左手，嘿咁啊搞掂咯，合唔合理？問乜嘢啫？大衛點解要問呢？大衛好特別一樣嘢咧，就係佢好緊張咧，神喺唔喺度？弟兄姊妹，你喺信咗主咁多年咧，你有冇緊張過神喺唔喺度咧？喺咪你生命裏邊？喺咪你周邊？喺咪你左左右右？喺你啲同事當中？喺你公司度？喺你屋企度咧？你緊唔緊張咧？大衛就好緊張。大衛係認識呢一班敵人，並且打贏過添。仲問呢個係第一個我要問嘅問題。仲有我哋成日都講咧，非利士人好高大嘅，咁即係有幾高啫？咁樣即係聖經講幾多袖啊？咁就算咧都話咧幾多尺啊？咁樣咁即係幾高啊？咁我哋睇一幅圖先。巨人係咩咧？嗱，6尺嗰個咧就係最矮嗰位啦，係咪？就係我哋人啦。請問在座有冇人近6尺㗎？唔該陸導師，你企起身俾人望下先。哇，就係呢個啦嚇，啱啱係咪夠6尺啊？哎呀，非常標準啊！就係嗰一粒最細嗰粒啦。你知道咧，12尺至到18尺咧，原來哥利亞嘅 size 啊係2個號槍導師咁高喎，即係矮嗰個啊。跟住18尺係咩概念咧？大概咧就好似一個籃球架咁樣咁高嘅，即係你打籃球架咁高。即係嗱，你想象一下，而家有一班籃球架圍住我哋。都幾震撼噶，係嘛？大家感唔感受到嗰個沉浸式？你睇聖經要沉浸式先得㗎，你唔好諗住睇幾隻字之後冚埋就算。你睇下原來係唔簡單㗎喎。不過咧，大衛正如我講，佢都認識非利士人，所以佢應該唔驚。但係一個王可以咁樣去問上帝，咁神有冇答佢啊？請問頭先大家有讀嘅，有答㗎喎，答得清唔清楚？清楚，但係有時候咧，我哋祈禱咧祈好耐啦，但係好似都唔知神咧咩心意咁樣摸唔着。咁你覺得應該係邊個嘅問題嚟嘅咧？好在大家都好醒目啊！咁啊，梗係我哋問題啦，唔通神冇講咩？大衛佢就有呢個咁樣嘅態度咧，佢一定咧去問神嘅。咁我就頭先咧，我哋讀嗰段經文嗰度咧，咁神就答佢啦。佢話你可以上去，就將佢哋交喺你嘅手上面。咁於是咧，大衛就去咯。佢緊張係咩咧？神啊，你喺我哋當中出戰，佢好清楚知道佢嘅戰役唔係屬於佢自己嘅，係好緊張。你喺咪度？結果贏唔贏？贏，點贏法咧？仲要贏到
即係成條街咁遠啊！因為聖經記載咧，神藉我嘅手，大衛話咧，衝破敵人如同水沖去一般。大家要諗下個情景係點樣？籃球架咁大嘅人咧，被水沖去係點樣樣？我哋唱得歌啊多咧，可能大家後生啲唔識啊。有隻雀仔跌落水啊，被水沖去啊！再唔明咧，唔緊要，你去洗手間睇下嗰啲水咧，水流啊，捲下捲下捲下咁樣，你沖刺嘅時候，呢班巨人竟然打到一仆一碌。聖經形容咩咧？佢話佢哋直頭將佢啲神像撇低添啊！因為遠古時代咧出戰咧，佢哋要帶埋佢明嘅，佢連啲神明都顧唔到啦，就跌晒咁樣啦。啊，你要知道佢幾咁狼狽啊！但係咧呢一班人咧真係好好戰㗎喎，佢哋又嚟布散喺利乏音谷啦。啊，點解我揀歷代志唔揀撒母耳記咧？就係爭一個字啫，就係個又字。大家諗下，認真啲，嗰個場地有冇改變咧？打仗嘅場地冇變，敵人有冇變？冇變啊！冇升高度啊，係咪？即刻即係啱啱又嚟啊嘛！大衛嘅兵力有冇變？有冇變？冇變。咁大衛你又問？你又問？點解你又問？大衛嘅特別之處就係佢都係好緊張神，你喺咪度？係咪神你叫我去做嘅先？如果係嘅話，我就去。神有冇答佢？今次有冇啊？有喎，答得清唔清楚？仔唔仔細？仔細喎。佢話咧，你要去到嗰度轉去後頭，從桑林對面攻打他們。你要聽見咧呢個聲音咧，你就出戰啦。因為咧我已經派咗啲軍隊出去啦。好仔細喎。啊，不過我哋有時睇聖經咧好得意嘅。呢啲舊約嘅啫咁樣。我哋而家係新約時代係咪？咁但係又咁仔細嘅咩？神會答得咁仔細嘅咩？我想問個策略一唔一樣啊？今次打仗係咪又係衝上去啊？又唔一樣咗喎。咁今日我哋現代人會諗咩咧？就係點解要喺後頭啊？喂，即係嗰班係巨人嚟嘅喎，我就係企喺個籃球架後邊點打啊？係咪先？點會喺嗰啲即係嗰啲敵人嘅背脊嘅？咁你又會話點解會係桑樹啊？唔係士多啤梨樹，唔係無花果樹咧？我哋今日就會咁樣嘅喎，同唔同意啊？我哋好多咧理性分析，唔係理性唔好，但係當神咧去咁樣去教大衛嘅時候，你睇下第16節，大家一齊讀多次，好嘛？大聲啲啊！1、2、3，大衛就遵着神所吩咐的，攻打非利士人的軍隊，從基遍直到基色。好，停一停先。聖經呢幾隻字描述緊啲乜嘢嘢咧？一個王啊！佢擁有兵力，佢擁有經驗，佢擁有能力，佢班敵人又一樣，地點又一樣，軍力又一樣。但係大衛點啊？遵着神所吩咐的。弟兄姊妹，喺我哋呢個新約年代、恩典年代咧，聖靈喺我哋心裏邊，佢常常都會工作嘅，佢常常都會引導你翻去神嗰度。但我哋有冇遵着神所吩咐的咧？呢個好重要嘅態度嚟。聖經幾個嘅字眼咧，我想大家再睇一睇呢度第2次嘅攻打係咪？從基遍直到基色。嗱，你見到從基遍直到基色兩個地點嚟嘅。點解聖經要咁樣記載咧？幾隻字講緊咩俾你聽咧？呢一班籃球架咁高嘅巨人咧，被大衛打到點啊？褪後，再點啊？翻歸，叫佢翻去佢自己嘅原居地。所以難怪咧，大衛嘅名啊，傳揚到列國，係耶和華使列國都懼怕他，唔敢再搞佢啊！因為連呢班巨人都要點啊？被壓翻去。弟兄姊妹。可能我哋咧睇啲聖經嘅時候睇得太快咧，我哋就漏咗好多嘅細節。大衛嘅心咧，常常都記掛住神同唔同佢一齊。
弟兄姊妹，我哋嘅生命都要好重視一樣嘢，就係到底神啊，你喺唔喺我哋喺邊度啊？神，我成日聽到好多弟兄姊妹講俾我聽，佢話佢同神嘅關係咧好遠啊。咁我就鼓勵佢，你多啲嘅親近神啦。通常咁樣講咧，就通常靈修啊或者親近神嘅時間都比較短啦。佢自己知嘅，佢話我心裏邊好浮，我個人好浮，縱然我外在嘅嘢好一樣，做緊服侍啦，返緊教會，但係好浮啊。佢自己知道。弟兄姊妹，我哋要學習大衛嗰種嘅心，我哋要遵住神所吩咐的。可能你會話，呢個咁正面嘅例子你唔係好明，咁我再講一講咧。大衛對上嘅王就係邊位啊？掃羅，大家都知道佢嘅故事啦。咁撒母耳記呢一度咧都講咗咧，即係現在你嘅皇位咧矮一定係撒母耳啦，高大威猛噶嘛，掃羅係咪？現在你嘅皇位必不長久，耶和華已經尋着一個合他心意的人，立他作百姓的君，因為你沒有點啊，遵守耶和華所吩咐的。聖經又再一次重複呢樣嘢，就係神係非常看重我哋有冇遵守佢嘅吩咐。你見到咧掃羅個問題喺邊度咧？掃羅，我哋今日就梗係覺得佢好有問題啦嚇。如果你代入當時你係掃羅，喺撒母耳記上咧13章嗰度咧有講到獻祭事件嘅，記唔記得啊？喺吉甲嘅地方獻祭。咁啊12節同埋即係11節嗰度咧，阿掃羅係點樣回應撒母耳嘅咧？撒母耳第一時間就係去到嗰度嘅地方嘅時候係遲到嘅，係咪？咁啊，掃羅就咁講喎，佢話咧，因為百姓咧要離去啦，佢咧即係如果你又唔照住你個日期嚟咁樣，掃羅係咁講噶，即係話咧，掃羅同阿撒母耳講啊，最衰咩啊？即係唔係咁樣講啦，咁白啦，其實心裏邊就最衰係你啦，遲到咁樣。而家打仗啊嘛，好緊要啊嘛，啲人都散啦。都散 band 啦，咁你嚟做乜嘢先得㗎？咁遲，咁於是咧佢12節就咁講，佢話：所以咧我心裏話咧，恐怕咧冇人祈禱，即係啲人散咗啊嘛，冇人祈禱耶和華，非利士人即係到啲吉甲要攻擊我啦，我就咧點樣咧勉強咧自己將呢個祭咧就獻上啦咁樣。請問掃羅回應撒母耳合唔合理㗎？即係譬如神即係邀請你服侍啦咁樣，咁你第一時間通常係點㗎？快啲講嚟聽下，點㗎？大家好啊，我接受去咁樣，定係我返去祈禱下先啦咁樣？祈禱下咧，就有時候真係好認真祈禱啲弟兄姊妹真係，有啲嘢祈禱下咧就祈到唔知去咗邊㗎，跟住就見到你咧，見到你即係。叫佢服侍嗰個即係執事又好啦，牧者又好咧，佢就見到你就走噶啦，快啲！見到你後尾就好走啦，唔係一陣間你問我點祈成點咁樣？掃羅講嗰個嘅回應係咪好合理啊？合唔合理先？你遲到啊嘛，好合理嘅喎。其實講多個例子俾你聽，15章嚇，即係撒母耳記上15章。第二個問題又係打亞瑪力人出咗去之後咧，跟住咧突然間咧，阿撒母耳聽到啲聲音，啲羊叫聲咩？咁樣即係聽到啲即係啲聲音啦。咁佢就話：咦，點解會有聲音㗎？咁啊，阿掃羅點答啊？記唔記得啊？掃羅話：哎呀，即係呢個係我自己演繹啫。有所不知啦，即係撒母耳，我咧留翻啲好嘢咧俾邊個？留翻呢啲肥肥白白、靚靚仔仔嘅俾邊個？俾神你嘅，即係俾神嘅，我幾有心啊？合唔合理啊？合唔合理？合理嘅喎。如果喺我哋嘅諗法裏邊，佢解釋嘅所有嘢咧都好合理啊。但係個問題在於咩咧？就係你沒有遵守耶和華所吩咐的，所以嗰件事之後。神就廢咗佢啦。
弟兄姊妹，我哋會發現咧，掃羅其實係好自我中心㗎。佢點樣自我中心咧？佢係單靠自己嘅判斷力嘅啫。判斷你遲到啊嘛，咁啲人又走咗啦。咁你祈禱揾咩？即係咁祈禱唔係向神要多啲人嘅咩？咁樣咁就走咗咯喎。咁你話係咪你有問題啊？咁樣即係想講啊，話俾阿撒母耳聽。第二就係佢係單靠自己嘅地上嘅權力嘅。嗱，如果你頭先睇翻15章咧，即係撒母耳記上15章咧，佢直頭咧都叫即係叫阿撒母耳咧，佢話：哎呀，阿撒母耳可唔可以咧？你即係抬舉下我咧，等我好散長啲啊！嗰度係咁講噶嘛。佢要咩㗎？其實佢要面子。弟兄姊妹，我哋喺主面前咧，你千祈唔好要面子。有咩咧？你快啲即係認罪悔改。唔使等噶啦嚇，千祈唔好等啊！即係唔好諗住，我同神即係頂過咁樣，或者摔跤過咁樣。你放低你自己喺神面前啊！唔好咁多諗，我好似好冇面咁樣喎。講完掃羅，咁我就講下撒母耳就同佢講嘅，即係你已經冇啦呢個皇位嚇。跟住我就講下大衛之後嘅嗰位王係咩啊？所羅門，佢都自我中心嘅。不過所羅門咧，佢都係靠人嘅。不過咧，佢就靠咩咧？靠佢嘅魅力同埋靠美人嘅。大家知唔知道所羅門有幾多個妃子？佢嘅後宮有幾多人啊？我哋成日都話好多咯，咁樣即係幾多咧？咁樣啊，真係好多嘅佢嚇。喺列王記嗰度記載咧，佢有700個嬪同埋700個妃子都係公主嚟嘅，300個嬪，咁即係1000個嘅佢有。咁如果你諗下佢要行勻佢嘅後宮，即係一年365日係唔夠嘅。OK， 咁係要大概咧，即係2年幾，差唔多3年咧先行得晒嘅嚇。佢係靠咩咧？頭先大家睇個宮廷片就知啦。靠外交婚姻嘅。通常外交婚姻點解要即係達成咁樣嘅即係婚姻關係、姻親關係咧？個原因就係因為你列國咧有啲好難搞嗰啲蠻夷啊咩嗰啲咧，咁一係你係嫁個公主去，一係娶個即係叫個駙馬翻嚟，係咪啊？咁咧叫做姻親關係咧，咁啊叫做平定國家，你唔好係搞搞震咁樣。所羅門就係做咗呢樣嘢啦，佢都係靠自己嘅喎。如果你細心啲睇所羅門嘅，即係喺聖經裏邊嘅記載咧，佢有2次同神咧有一個即係親密嘅接觸嘅啫。第一次就係佢即係喺異象裏面喺夢裏邊見到，即係神問佢哋要咩，佢要智慧去管治佢嘅百姓啦。第二次咧就係佢起完聖殿之後咧，神咧就喺當中去同在，2次啫，冇啦。所以弟兄姊妹啊，如果哪怕我哋有即係哇所羅門嘅智慧，有掃羅嗰個威猛都好，你只要離開神，你唔去貼住神咧，你嘅結果都係會離開神。所以所羅門同埋掃羅嘅共通點就係佢冇求問神。咁你一定會問我，咁咩叫求問神啊？咁樣，其實自我中心係一個好詭詐、好狡詐嘅陷阱嚟嘅，因為佢嘅解釋咧係合情合理嘅。你將你做過嘅嘢或者你想做嘅嘢咧，你解釋翻合理化自己咧，自圓其說咧，係非常之容易嘅。呢個係自我中心。我哋要由自我中心搬到去以神為中心。我哋最重要嘅就係我哋要學習大衛咁咯。詩篇14篇咁樣講嘅，佢話耶和華從天上垂看世人，要看有明白嘅沒有，有尋求神嘅沒有。跟住呢個詩篇一路落去咧，就係都幾悲哀嘅，就係連一個也沒有。其實神咧一路咧去睇住我哋每一個人，佢唔係淨係睇我哋嘅外表，佢睇我哋嘅心嘅。睇我哋嘅心咧，有冇尋求神嘅咧？有冇好想知道上帝喺度做緊乜嘢嘅咧？但係我哋都係各顧各自己，有自己嘅 agenda， 有我自己嘅議程。即係總之咧，嗱呢一樣咧就呢樣嘢係屬於我嘅，神你就行開少少啊！你有你嘅忙碌嚇，我有我嘅工作。定係你好緊張神點樣睇咧？
大衛佢以神為中心咧，佢唔係單靠嗱，記住唔係單靠佢自己嘅能力，亦都唔係單靠佢自己嘅經驗，而呢兩樣嘢咧係我哋人好容易墮入去自我中心嘅一個位嚟嘅。好多時候我哋做過一啲嘢，我哋識一啲嘢咧，我哋就會憑我哋自己嘅能力同埋憑我哋嘅經驗，我哋就去噶啦。我哋做神嘅工作都係咁嘅喎。誒，上次咪咁咯，咁今次使乜即係又再傾啫，又再祈禱，即係唔使啦咁樣，都係咁啦咁樣。多次求問神咧係大衛嘅習慣嚟嘅。你睇翻啲經文咧，我列出咗嚟。我好鼓勵你咧，聽完篇道之後，請你睇翻啲經文，你就會明白大衛點解被上帝講話佢係合神心意嘅咧。佢緊張啲乜嘢嘅咧？原來求問神係佢嘅習慣。咁我都未解咩叫求問神，係咪？咁而家就話俾你聽啦。求問呢個字咧，其實係一個動詞嚟嘅，同尋求咧係同義詞，意思即係話你仔細詢問、求教於神，即係話你裏邊有一種謙卑同埋等候神嘅心，並且你尊重神嘅睇法，同埋佢點樣去判斷一啲事情，你就禱告。其實好簡單，好似即係唔係嗰啲咩好神化嗰啲咩求問啊，點㗎？其實就係禱告啫嘛。係好多嘅小事上面，無論小事大事上面咧，你都去禱告神，等候神。你心裏邊咧有嗰種嘅 readiness， 即係你裏邊有一種好緊張神點睇嘅心。你嘅態度知道你嘅生命唔再屬於自己，你嘅生命咧係完完全全屬於神。耶穌基督先至係你生命嘅主。咩叫主？咩叫僕啊？主人叫僕人做嘢，僕人可唔可以 say no 噶？唔可以。但係神又好愛我哋，佢又唔係要我哋做機械人，唔係做 AI 而係要我哋真係嗰個關係，我哋係好緊張神點睇。呢一個求問嘅意思就係咁樣，好似大衛一樣。呢個係佢嘅習慣。所以咧，我哋有個課堂係咪上咗2堂啦？咁我在座知道弟兄姊妹都有啲人咧係未上嘅。咁咧，我鼓勵你，如果你想從自我中心搬去以神為中心咧，就請你快啲趕快報名啦嚇！今個禮拜4咧係第3堂，我哋有錄音嘅，就請弟兄姊妹你聽翻，你追翻咧，都仲追得切啊，都追得回嚇。下一次咧就唔得噶啦嚇！我哋有時候好想揸住自己嘅 control， 控制我哋自己嘅選擇，我哋嘅睇法。有時候我哋冇位俾神，我哋嘅生命，我哋仍然活喺自我中心。點解神你係咁噶？點解神你唔圍住我轉啊？點解神你係咁噶？神你係咁樣做嘢嘅咩？好似我哋咧，好似掃羅一樣咧，解釋俾神聽咧，佢好合理嘅。呢個係我哋人性，我哋需要好小心。所以要以神為中心，你要去掉自我中心嘅。咁我點做咧？我唔會就咁講完之後，大家就即係平平安安的去了。咁除咗星期4嚟上堂之外咧，咁可能你真係唔得咧咁樣。咁點樣操練啊？我哋要學習與神同工，唔好單靠自己嘅能力同埋經驗。第二，要學點樣去禱告神、等候神，成為你嘅習慣。等候神唔係咩都唔使做㗎。陣間我有個例子話俾你聽，你唔使擔心啊，你一定識㗎。我哋每一日其實要一丁一點咁樣時刻嘅記住，你要 make time for God， 你要有時間，你要將你嘅時間好好嘅運用。好多人咧同我講咧，我好忙嘅咁樣，咁喺香港住得嘅話，你都唔會得閒㗎啦，你一定好忙嘅。咁盼望咧，我哋咧就係識得點樣去運用時間。我哋成日講話時間管理啦 ，time management。咁其實 time 可唔可以 manage 嘅咧？請問時間是否可以管理㗎？時間只會點啊？流逝，時間只會無聲無息咁樣走咗。管理嘅係自己。First thing first，我哋成日都話。
將我哋嘅生命優次擺翻好。第一要緊嘅就係你要同神建立一個親密嘅關係，你要同神有一個好好嘅時間 ，make time for God。都唔使擔心，你話我唔知點做喎，一陣間我會教你嘅嚇。由於時間關係，我一定會做埋俾你睇嘅。咁你話喂，咁我就想講個見證俾大家聽。喺呢段時間，或者我喺早10年前已經開始一路教不再一樣啦，教到今時今日啦，仍然我都係好有 passion、好有熱情啦，去教弟兄姊妹點樣同神建立一個親密嘅關係，無論你幾多歲都好。有好多年青人建立完之後，佢奉獻咗俾神使用。點樣睇到咧？好緊要。主要求你開我哋嘅眼睛，睇到你睇嘅嘢，唔係睇到我睇嘅嘢，睇到神睇嘅嘢。你嘅眼界就唔同。點解要去短宣啊？點解要嚟即係要去參與喺其他地方嘅神嘅工作咧？係因為俾你去觀察神做緊乜嘢。咁喺2016年嘅時候咧，我同一班弟兄姊妹咧都係上緊不再一樣。咁我咧就鼓勵佢哋咧，我哋一齊咁樣去禱告。結果我哋睇到啲咩咧？睇到呢一單嘅新聞，2015年你見到個細路咧死咗，衝咗上海灘上面。咁喺地中海嗰度咧有大量嘅死咗嘅難民啦。咁啊呢個就係睇見呢幅圖，再睇見咩咧？睇見呢一個家庭，阿 Chris 呢個家庭咧，咁佢就講啦，佢話 No one deserves to die at sea， 冇人應該死喺個海裏邊。個原因係咩咧？敍利亞好多難民啊，佢哋因為內戰咧就想逃到去歐洲嘅地方，於是經過地中海咧就浸死晒喺嗰度，或者佢即係走嘅時候咧被啲即係沉船啊諸如此類咧，佢哋最想走到去歐洲咧最近嘅岸邊，包括係希臘啦。希臘係最容易上個岸噶啦，咁於是就死咗喺度。咁呢一個家庭咧，佢哋佢太太啦同埋佢女咧一齊做咩咧？就係佢有隻船嘅，有隻船仔咁樣啦。咁佢哋就放得個救生艇落去咧，係咁喺地中海嗰度咧拉啲人上嚟。佢話救得幾多得幾多，將佢送上個岸上邊。當我見到呢個新聞嘅時候，同埋見到嗰幅圖之後咧，我就同弟兄姊妹講。我話弟兄姊妹，我哋操練下，我哋睇下神點睇呢一班人，呢一班喺地中海浮浮沉沉嘅人，呢一班難民，神點樣睇？咁我哋一齊祈禱。祈禱嘅時候，我哋安靜等候神。我哋有20零人到啦，咁跟住我哋祈完禱之後就分享。有一個嘅弟兄咧好深印象嘅，佢咧就分享咩咧？佢話神咧要喺禱告裏邊，讓佢記得翻以前佢俾浸親嗰陣時嗰個感受。佢話嗰個感受係咩咧？啲水喺佢隻眼嗰度上上落落，上上落落。佢話嗰種驚恐同埋嗰種無助感咧湧現出嚟。喺一個弟兄喺我哋當中分享嘅時候，都忍唔住流眼淚。佢話神好顧念呢班嘅人嘅靈魂。佢哋喺敍利亞出嚟，佢哋都係信伊斯蘭教，佢哋從來都冇，佢有聽過耶穌，不過佢覺得耶穌唔係神，佢聽咗別的福音啊。但係佢哋就死咗喺地中海。有唔同嘅弟兄姊妹話咧，即係神咧係不願一人沉淪，乃願人人都悔改，唔想佢哋咧就咁就冇咗咯。有好多弟兄姊妹都好被感動啦，大家去祈禱嘅內容。分享嘅時候都可以同一個方向，就係神好顧念佢哋。咁於是咧，我哋就話嗱，神就將佢心意話俾我哋聽。咁我哋唔可以冇做嘢噶，係咪？我哋要回應。咁我哋香港嘅弟兄姊妹都好好嘅，就好慷慨，就即刻攞個銀包出嚟啦。咁啊，即係奉獻。當時咧都唔係好多嘅，雖然難民專處都係做難民，但係佢哋都未做到敍利亞呢一班咁大班嘅難民，係好多，係講緊幾廿萬咁樣嘅。咁跟住我就挑戰弟兄姊妹，我話：喂，不如唔好淨係俾錢咯，我哋不如去睇下歐洲啲即係教會點樣待呢啲嘅難民啦。咁樣。咁於是咧，我就一行18人，包括我自己，就去咗荷蘭同埋德國，去參與當地嘅崇拜，喺荷蘭教會同埋德國教會。咁你見到
係喺荷蘭，呢間荷蘭教會嚟㗎，細細間嚇。你見到好多煙啊，係嘛？即係呢一個位置咧，好多煙。咁喺嗰度咧有好多嘅難民咧，佢哋就做咩咧？佢哋喺度燒烤，燒完之後咧，佢哋唔會同我哋崇拜㗎嘛，因為唔同信仰。咁但係佢會燒烤完咧，我哋一齊食飯。呢度當中咧，佢哋用即係波斯文咧去翻譯嘅。咁啊，隔離咧就有間浸信會咧，就翻譯阿拉伯文。佢哋教會與教會之間咧會協調，即係話咧，如果聽即係波斯文嘅，就即係波斯話嘅就嚟呢間教會；如果佢哋聽阿拉伯話，就去嗰間教會咁樣嘅。咁嗰啲難民唔係咧韞住喺度喎，佢即係自由行嘅喎，因為佢哋要接駁入落去呢啲嘅社區裏邊咧，佢哋融合，所以佢哋咧係會照顧佢哋。咁我哋睇完之後咧，就即係同佢哋一齊食飯啊，傾談。咁右邊呢一個嘅家庭咧，係一個宣教士，係美國嚟嘅宣教士嚟嘅。佢哋當中你估咧呢個荷蘭教會有幾多人咧？好少人啦，真係我估咧係呢一個 column 咁多啫，即係廿零人到嘅啫。廿零人，仲要咧嗱，大家都好後生啊！呢一個 column 嚇，包括阿牧師即係傳道，加十年以上啊！佢哋嘅年紀咁細嘅教會都做服侍喎，都接納呢班難民喎。政府唔係俾好多錢佢哋嘅咋，但係佢哋都願意去接待呢一班嘅難民，讓佢哋快快嘅融入呢個社區。跟住我哋就去德國。德國咧嗱，呢一個嘅即係 pastor 咧，佢姓 Wolfgang 嘅 Pastor Wolfgang。咁我哋去咗一間宣道會嗰度崇拜，我哋就去聽下咧當地佢點樣去接待呢啲難民。咁佢哋嗰邊咧就講阿拉伯文多嘅。阿拉伯文咧容唔容易學啊？即係嗰啲一條條咁樣咧，由右邊行，即係嗰啲一點咁樣，跟住唔知點樣，即係你搭嗰啲機，你都唔知自己去咗邊咁樣啦。你見到呢一個嘅即係都白髮蒼蒼嘅呢一個牧者咧嚇，佢同佢嘅師母咧一齊咧就從 ABC 好似 ABC 咁咧學阿拉伯文。應該佢有60零歲㗎啦，已經。我喺2016年嘅時候 ABC 咁，因為咧佢要同佢哋溝通學習。咁我哋60幾歲，我哋做咩㗎？通常香港你不如60歲開始諗退休啦，你50歲開始睇啦。有啲話俾我聽，我40歲啊已經想榮休啦咁樣。我哋會諗呢啲嘅，但係60幾歲仲去學講阿拉伯話喎，即係咪我哋坐喺度嗰啲？你要記住啊！你坐喺度，即係我哋坐喺度聽嗰啲咧，都唔後生嘅喎。因為我牧養嗰陣時，嗰啲弟兄姊妹係50歲以上嘅喎。我就未夠嘅嗰陣時。我牧養佢哋嘅時候咧，佢哋最大嘅挑戰同我講，佢話：Helen 導師，我咧去短宣最遠都係去澳門啫喎，咁樣一去歐洲咁遠，仲要去14日，我唔知適唔適應嘅噃，咁樣啊。咁有啲就話我唔識得講話嘅喎，我又唔識英文啦，又唔識即係普通話啦，我又唔識德文啦。咁我話俾佢聽，唔緊要嘅，你唔識英文，唔識即係普通話都唔緊要。佢哋講德文同埋講荷蘭文嘅，你都係聽唔明㗎啦。咁我哋有翻譯嘅咁樣啊。咁佢哋話咁啊，即係好忐忑啦，唔知去唔去好啊嘛，即係有好大挑戰㗎嘛。去咁遠，飛咁遠，你知腰骨都坐到即係腰骨都痛啦，係咪？又要轉機又成。跟住我就同佢講，我話你有冇心啊？有冇空間啊？有冇錢啊？有，咁咪去啦。我話你乜都唔使做，你坐喺度淨係睇住神做啲乜嘢就得㗎啦。佢哋去咧嘅時候咧，深深被啲教會去感動啦。另外呢一間即係你咪睇佢，即係好似幾靚咁啊嚇，即係都好靚嘅，其實真係。你估有幾多人啊？嗰度多過荷蘭啲啲，但係都係唔多，都係咁上下嘅啫，都係即係多前半呢度咁樣啦嚇，都係得嗰20幾人。我咧同佢哋講見證講咩咧？我揸住咧喺香港一啲即係弟兄姊妹村嘅弟兄姊妹村嘅嚇，唔係淨係姊妹村嘅弟兄姊妹村嘅5色珠咧，俾佢哋咧
真係咪話喎？原來啲弟兄穿得快過啲姊妹嘅喎，即係我真係試過喎嚇，因為唔係個個都去得噶嘛，咁啊喺度我哋有個即係週會咪就係穿嗰個咩五色珠咯，咁點知啲弟兄穿得快過啲姊妹，我話哇咁勤快嘅你咁樣，咁啊即係跟住我就揸住呢一串嘅五色珠，我話俾佢聽，我話俾啲弟兄姊妹聽，即係當地，我話你哋嘅 grandma、grandpa、great parents 咧，即係你嘅曾父母咧，將個福音傳俾我哋。今日我同大家講翻，佢哋好被震撼同埋感動，全班德國人。弟兄姊妹，我哋又同佢哋一齊去食飯，喺度一齊去相交，跟住我哋送咗一啲波斯文聖經俾佢哋。弟兄姊妹，我哋有時候好覺得自己乜都唔得嗬，但係咧，我想講一樣嘢就係，你估全世界最難學嘅語言係咩咧？一啲語言學家講，你估下，有冇人讀 linguistic 㗎？呢度有冇人讀語言學㗎？冇啊！最難學係咩啊？中文。有好多過咗去外國嘅小朋友，佢係死人都唔學中文嘅，好難寫。佢哋唔識寫、識講、識聽，但係唔寫嘅，因為中文真係好難學，因為佢嗰個即係字庫咧，嗰啲即係嗰啲蘊含住嗰個難度咧係高得好緊要。阿拉伯話咧係排第二，所以我同弟兄姊妹講話，你知唔知你全部已經學晒中文㗎啦嘛？你哋係咪啊？識㗎嘛？你哋已經好有條件咧去學阿拉伯文㗎啦。嗱，嗰啲咩希臘文啊、聖經原文咧濕碎啦，咩希伯來文嗰啲咧真係好，即係唔難㗎啦，已經對於你哋嚟講。所以我哋咧中國人咧係好有 potential 咧去宣教嘅原因就係咩咧？阿拉伯文難唔到你啦，希伯來文難唔到你啦，呢個希臘文都難唔到你。弟兄姊妹，有時候我哋都好擔心咧自己得唔得，但係其實係得㗎。若然你靠神咪得咯。當我哋去見證神嘅作為嘅時候，呢班嘅弟兄姊妹又為到當地嘅即係德國，你知啲教堂而家做晒啲俾你旅遊區噶嘛？你喺個教堂中間嗰度行上去，行到頂噶嘛？咁你就一齊祈禱，圍住個圈咁樣去禱告。因為德國係收難民係收得好多嘅我哋特別為到德國去禱告。弟兄姊妹，有時候我哋都好快咁樣去決定好多嘅嘢呢個都唔係唔好唔啱嘅。但係正正大衛嘅生命提醒我哋就係唔好淨係單靠自己嘅能力，唔好淨係單靠自己嘅經驗，你靠嘅係心裏邊禱告神，你心裏邊要有個空間俾神去工作，在於你，在於對方，在於嗰個環境。其實我哋要睇到神睇到嘅嘢。如果你唔去操練嘅話咧，你睇到嘅嘢都係好自我中心㗎咋。我哋生出嚟就自我中心㗎啦，係咪？當我哋信咗主之後，如果我冇刻意去操練，冇好好靈修，冇好好嘅認識神嘅話，我哋其實真係同未信都一模一樣，或者可能更差。點解咧？因為我哋有一套嘢好想對方都認同我哋嘅，咁我哋將我哋嗰套咧壓落去對方度。但係有時候我哋自己裏邊咧，我哋都係冇聽到神嘅帶領啊。嗱，由於時間關係咧，我就做咗一個表俾大家。我哋每一個人都好公道嘅，有24小時嘅，係咪？咁24小時你點樣用咧？嗱，一般咧你就愛嚟瞓覺8個鐘啦，我當你工作10個鐘，食飯兩個鐘到啦。每日你花費咧就20小時。呢個只係一個好 rough 嘅，即係一個好粗疏嘅一個例子嚟嘅啫。咁每個人唔同啦，有時你會瞓少啲啦，有時做工作多啲啦。咁你都大概20個鐘頭走唔甩㗎啦。咁我咧就將佢咧剩翻嗰4個鐘你做咩咧？咁我就即係幫你做一個表俾你睇。就4個鐘咧乘翻60分鐘，再乘10%，11奉獻你嘅時間咧。每一日咧你用24分鐘咧去親近神，我包你咧，你2個星期已經唔一樣。我認真㗎，因為一個習慣咧要21日到咧，你就會即係建立㗎啦。咁你1個月後咧就判若兩人㗎啦，已經就係因為你親近神。
就係因為你緊張神，你成日禱告神，所以保羅話我哋常常要多方禱告啊嘛，祈求多方為身邊嘅神讓你睇到嘅事物人去祈禱啊嘛，為自己禱告啊嘛。弟兄姊妹真係得㗎喎。嗰一班嘅短宣隊當中咧，有18個，即係有17個啦。中間有一半以上經過呢個 trip 之後咧，經過呢一個嘅觀看神作為之後咧，生命變咗好多。有啲唔願意做教會領袖嘅，今日做咗按立嘅執事，終生嘅執事。有啲已經肯做理事，即係我哋即係架構上面有其他理事啦，佢肯做教會領袖。有啲去咗讀神學，我通常都係咧鼓勵啲50歲以上去讀㗎，因為我啲群體係50歲以上啊嘛，即係鼓勵親都大部分係50歲以上，何況係後生嘅咧，後生就快啲讀啦嚇。佢哋都話唔得㗎，唔得㗎。有一個又畢業，兩個又畢業，有啲已經係牧緊會，有啲做咗宣教士。生命不再一樣，你要唔要啊？你唔要不再一樣，定係我永遠一樣啊？係我哋嘅選擇。大衛佢選擇尋問神，佢緊張神喺唔喺度？佢上面嘅王掃羅同埋下邊嘅所羅門都冇親近神，冇記載佢求問神，一路離開神，甚至乎激嬲神。盼望我哋每一個人咧都能夠做一個以神為中心，願意聆聽上帝、等候神嘅人，唔好淨係靠自己。其實靠自己好辛苦㗎吓。有一個創天造地愛你嘅主去靠，點解我哋唔靠咧？有時候我哋真係咧，我哋嘅我啊，即係上一堂我同大家講嗰度係我覺得我哋嘅我好大。有時候我哋好想揸主意，好想控制某一啲嘅人，控制某一啲嘅事發生，我哋就唔肯聽神話，唔肯等候神。求主幫助我哋每一日去操練，一步一步嘅，唔係即刻變嘅，係一步一步。所以我話大家去操練嘅時候，要尋求佢，要懂得去配合佢。願我哋每一個生命，今年我哋立志成為一個合神心意嘅人。其實我哋個個都可以，個個都可以。聖經唔係講大衛哇好叻啊，好犀利啊咁樣，跟住咧就標榜啊，跟住就好似好難學咁樣，跟唔得嘅，學唔到嘅。其實要話緊俾我哋聽，神係好盼望、好渴望我哋去尋求佢，並且配合佢，並且跟住佢。我哋一齊祈禱啊！親愛主，多謝你，多謝你俾機會我哋去學習。主要感謝你，因為從大衛嘅生命，我哋見到佢係一個好緊張神。你有冇同佢一齊嘅僕人？主要喺我哋嘅生命裏邊有太多太多嘅匆忙，喺我哋嘅生活裏邊有太多太多嘅嘢充斥住我哋嘅心。求你幫助我哋，讓我哋嘅眼目定睛喺你裏邊。讓我哋真係知道點樣去調教我哋嘅生活節奏，讓我哋能夠懂得將生命嘅優次擺得啱，讓我哋真真正正嘅認真地喺主你嘅面前去等候、尋找、尋求你，仔細嘅去與你相交，讓我哋嘅生命真係不再一樣，從自我嘅裏邊出嚟，讓一切都係喺主你自己嘅帶領底下，我哋就見到神你見到嘅嘢，我哋見到神你點樣去處事處人，我哋見到神你點樣去體恤唔同嘅人，讓我哋有從你而嚟嘅眼光，讓我哋以基督嘅眼看世界，以基督嘅心為心。主啊，求你幫助我哋，激勵我哋，幫助我哋每一日能夠好緊張同你去親近。好好嘅睇你嘅話語，好好嘅明白主你嘅心意，好好嘅禱告，為着自己嘅生命，為着弟兄姊妹嘅生命，為着家人，為着神你要我哋俾我哋負擔嘅人
佢哋嘅生命嘅轉化，我哋都擺上禱告。願你喺我哋生命再一次作王，讓我哋緊緊嘅跟隨你。主多謝你，我哋咁樣禱告係奉耶穌基督得勝名字求，阿門。